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任食任試，食過好食先買，夠乾夠靚㗎。係啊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煲湯、泡茶、焗茶，食過試過先買啦。嗰啲20蚊一斤啊嘛，10蚊咁少夠嘛？呢個10蚊雞咁少夠嘛？好容易出味嘅，好容易出味個呢隻。你搣細塊佢啊嘛，多啲得唔得啊？靚姨，15蚊得唔得啊？嗰啲係10蚊一兩，10蚊一兩。係啦。2蚊8一兩蓮子。咁貴呢啲？嗱呢度15蚊啦，呢隻好粉個，真係好粉個，呢個正宗嘅活蓮。咪20蚊一斤啫。20蚊一斤，你諗到攞到呢啲咁靚嘅蓮子，你唔使諗，好差㗎，25蚊都差，冇講話冇講話20啊。嚇！你諗啊，你唔使諗，我攞嚟得唔得啊？你話係咪？唔靚你係睇唔上眼㗎。最大粒最靚就喺呢度。呢度6蚊雞，6蚊。38蚊嘅啲38、35。蓮子我攞嚟都唔得啊，20蚊。嚇？2蚊8，2蚊8一兩。係。即叫8蚊斤。你仲話講價仲有得平，講價有得平就唔使諗啊，隔年貨。28蚊係28蚊一斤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任食任試，夠乾夠靚㗎。早晨啊，各位，係你嗰度6蚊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啊！早晨啊，光頭仔喺我旁邊，呢啲唔貴㗎，唔靚你睇唔上眼，你寧願買少啲，買靚啲，真㗎，老老實實講，你寧願食少啲。俾錢啦！哦，好多謝嚇。你個喇叭一個嘢攞咗，係熟黃啊！真㗎，你寧願食少啲，你都要食靚喎。好辣個，好粉個。嗱呢度10蚊，食過好食先買，夠乾夠靚個。嗱呢度25蚊，25蚊，25蚊。好多謝嚇。睇一睇，我喺佢旁邊啊，開心嗱，睇下喺旁邊啊，老細走咗去嗰頭啦。任食任試啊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嚇。煲湯、泡茶、焗茶，原生晒，原生晒，原汁原味，原生晒，夠乾夠靚嘅原汁原味，原生晒。係啊。呢度6蚊8，攞個10蚊雞嘛？唔會，6蚊啦，咁啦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任食任試，夠乾夠靚嘅，係6蚊雞啦，好嘛？啱啱好6蚊啦。落好大雨，暫時呢度係毛雨，暫時毛雨，我喺室內㗎，夠乾夠靚嘅。煲湯啊，泡茶啊，焗茶好啊。嗱，靚姨，呢度6蚊雞。嗱，靚姐，6蚊雞。係，呢度又多少少咯嗱。花都落好大雨係咪啊？係，阿姨呢度多少少，我都話你嗰度啱啱好啊嘛。土茯苓冇錯，嗰啲一片片嘅土茯苓。花都邊度落好大雨啊？好彩我冇去花都喎，去花都今日入弊喎，車費蝕閪埋喎。係啊，大暴雨，你冇使驚，你咁近啊嚇？俾1蚊雞我嘢，我咪增城過嚟咯。你要10幾公里要油費，我車費個係咪？你話係咪北興啫嘛？花都成。花都要成70-80公里㗎，有車都唔方便㗎，濕甩甩個。買啲煲湯啦，呢啲好粉㗎，呢啲係啊，呢啲好粉㗎。
嗰啲沙參嚟㗎，5蚊一兩，係沙參，煲湯泡茶，唔近，嗰啲10蚊一兩，麥冬川麥冬10蚊一兩，啊，煲湯泡茶焗茶好啊，原生晒，呢隻25蚊一斤，花都同增城好遠㗎，無花果嚟㗎，呢個無花果嚟㗎。